行くぞ。ドーバーシーレダイナミック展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冇面超蟲冇蟲，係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翻到嚟咧，又繼續開箱啦。咁啊，繼上次咧 Deca 嘅武器開完咧，咁啊，今次就再嚟翻啲卡啊。咁啊，想睇翻上次武器開箱咧，咁啊可以睇翻上角落頭係啦。咁今次首先要嚟嘅咧，就係係啦。咁啊就係今次新形態 Dynamite Type 嘅 Deca。跟住再跟埋 Ginga 啦、Victory 啦、X、Seto 嘅 Alpha H 同埋Sophia 嘅 Ledo King 係啦。咁啊有呢 set 啦。咁啊呢個第四彈嚟嘅係啦。咁啊後面就有翻話啲顏色啊，又可以同嗰個雙重劍有聯動啦，同埋街機嘅。咁至於另外嗰份咧，就到佢哋啦。咁啊係超人兄弟啊，咁啊吉田啊、七星俠啊、太郎啊、Jack 啊、Sophie 同 Ace 嘅，係啦。咁啊第五彈啦。咁啊後面都係一樣啦，寫翻係可以聯動啦。咁啊同埋啲顏色咁樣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當然係睇咗Dynamite Type 先啦。咁啊，我哋先解開嗰啲膠紙先，係啦。咁就嘟，哦，上面仲有一張，佢呢個圓圈位仲有一張啊！哇，估佢唔到啊！佢啲膠紙都用得好勁啊！搞掂，好啦，應該就今次啊。佢上面都仲有，佢多膠紙到一個點喎。因為我自己事前已經怕咧啲膠紙咧界膠紙啲時間好長，所以已經界定咗啲嘅。咁啊都有，仲有咁多，所以真係喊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分晒出嚟先。咁啊跟翻次序嚟擺先，我哋咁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啊首先咧係 Dynamite Type 嘅，咁啊佢呢張啦，咁啊啲字啊，咁啊睇下科一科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係啦，咁啊你會見到啦，係翻佢啲名啊，跟住角落頭係分啦，咁啊寫翻啲數值嘅，咁啊後面就金色嘅，或者叫黃色啦，唔好話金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 Victory 係啦，咁啊土，咁啊有啲字，咁啊後面都係黃色嘅。咁啊 Ginga 就光啦，咁啊後面係藍色。咁啊 X 就海，咁啊後面都係黃色底嘅。跟住 Zeto Alpha H， 咁啊冇啦，咁啊後面就紫色嘅。咁啊同埋Sophia 嘅 Ledo King 就都係土嘅，咁啊後面就黃色啦。咁我哋就另外咧少不免當然聽先 ready， 咁我哋當然要聽聲效啦。咁啊首先係 Sophia Ledo King。好啦，都係好普通啲怪獸聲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嚟到 Zeto 嘅 Alpha H。
係啦，咁啊同翻 original 個聲變一樣啦。係啦，咁啊必殺技聲咧就似係佢用冰刀嗰度咧，咁3個圈咁樣，唔係好似雙節棍咁冇嚟冇去咁樣嗰啲聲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就嚟到 X。咁啊到必殺技。係啦，咁啊應該都係跟翻用翻光線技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嚟到 Victory。好啦，咁啊再到必殺技動畫。嗱，頭先口誤就應該話聲效啦。咁啊冇遇到 Victory 咧，佢會有埋嗰個聲效，去嗌嗰個嗌技係啦。咁啊到 Ginga。試埋必殺技。好啦，咁啊 Ginga 又係都係有埋唱名啦。咁啊就到大家重頭戲啦 ，Dynamic Type。係啦，咁啊佢呢度用翻黃色。哦，咁啊，佢個前置聲效都唔同喎，變咗咚咚咚咚咁樣啦。咁啊，聽埋個必殺技我哋。係啦，咁啊都係死光攻擊啦。咁啊，睇下我哋遲啲咧去到將來咧有冇機會見到係 Dynamic Type 自己嘅必殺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下一 set 啦。咁啊到六兄弟佢哋啦。咁啊都係先戒咗膠紙先。咁啊今次咧就唔會又傻下話啊呢度又未 cut，嗰度又未 cut 啦。咁啊，但係我都係要 cut 翻先嘅，因為本身冇 cut 到呢啲位。咁啊都要補翻 cut。
但係今次知爭喺邊啦，咁啊所以好快 cut 到噶啦。好啦，咁啊開嚟見我，咁啊，咁啊照舊啦，我睇下照跟翻次序擺啦，盡量係啦。咁啊，因為都啲次序佢都唔係好跟下嘅啫，其實。好啦 ，OK 嚟啦，咁啊我哋首先有我哋嘅 Ultraman 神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啦就個光字喺下面，咁啊後面係藍色啦。咁啊 Sophie 咁啊都係勳章個勳啦。咁啊後面係黃色嘅。咁啊 Seven 就斬啦。咁啊後面藍色。咁啊 Jack 係盾，咁啊應該自然應該綠色啦，係啦。咁啊跟住 Ace 都係斬啦，咁啊應該都係藍色噶啦，係啦。咁啊到最後太郎啊，太郎就火啦，咁啊紅色嘅個尾係啦。咁啊就到再嚟聽音效時候啦，咁啊都照翻好似頭先咁啦。太郎神好啦，咁啊再到必殺聲。好啦，咁啊笑和年代嗰啲就好短下。好啦，今日到 Ace。再到必殺動畫，咁啊又係好短啦，咁啊可能仲有嘅，我睇下再撳多下會唔會唔同。哦，都係一樣，咁應該其他都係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 Jack 小卡。好啦，就再到必殺技。好啦，咁啊又一個啦，跟住咧就嚟到 Seven 啦。哇！佢連嗰個縫嗰下聲都冇喎，就咁就係咁樣冇啦。咁啊嚟埋必殺技啦。哇！佢就咁 B 就冇啦。咁啊嚟到我哋嘅 Sophie 大佬啊！好啦，咁啊必殺技。哦，咁佢哋都真係啲必殺技，不外乎都係 B 同埋縫咁啊冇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到最後我哋嘅初代啊。好啦，咁啊必殺技動畫係啦，咁啊好短，咁啊冇啦。係咯，咁啊玩完啦，咁啊睇下大家覺得如何啦。咁啊睇下有機會睇下再另外睇下會唔會話再玩埋
雙重劍嗰度睇下玩啲 combo 啊，或者嗰個啲聲效俾大家聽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嚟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大家中意嘅話咧都可以去買㗎，因為都出咗輪嘅啦。只不過我遲拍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都買咗擺咗喺屋企一陣㗎啦。咁啊，未得閒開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啱就記得去買啦。咁啊，今日嚟住咁多先，Ciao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，同埋留低你嘅 comment。最緊要就 subscribe 埋我個 channel，同埋撳埋個啷啷，今日有直播同新片就會通知你。多謝晒。